弟兄姊妹，讓我哋咧用幾次嘅經文咧去宣告，去向呢個世界宣告，我哋所信嘅嗰個神係一位點樣嘅神。經文喺詩篇34篇1至3節，唔緊要，我讀出，係我哋一齊咧聽嘅時候，我哋內心去禱告，去宣認呢一件事，向呢個世界宣認我哋嗰個神係一位點樣嘅神。詩篇裏面講到，我要時時稱頌耶和華，讚美他的話必常在我口中，我的心便因耶和華誇耀。謙卑人聽見就要喜樂。你們和我當稱耶和華為大，一同高舉他的名。稱耶和華為大，唔係淨係我哋在座嘅每一位弟兄姊妹，係整個世界神所創造嘅都要稱耶和華為大。Amen. 我哋一齊咧進入去敬拜當中。合上我哋眼睛啊！你親自同主講啊，主，今朝我好想遇見你，我好想見到你嘅榮光，我好想見到你啊，主。主，我哋多謝你，讚美你。主啊，多謝你，讚美你，因為你係嗰位你榮耀嘅主啊，你係嗰位偉大嘅主，但係你係嗰位愛我哋到底嘅爸爸。主啊，多謝你呢幾日喺營會裏邊，你彰顯你自己嘅榮光喺我哋當中，你讓我哋嘅生命喺你嘅面前，我哋見到原來我哋係家人啊，我哋可以彼此扶持啊，我哋喺你嘅裏邊咧，原來係寶貴嘅主。哈利路亞，讚美你，讓我哋讚美呢位偉大嘅主，我神啊，你係偉大嗰位嘅主。哈利路亞，哈利路亞。珍貴榮耀君王，在天地之上，願萬民都喜樂，全地都喜樂。祝你滿有榮光，黑暗都躲藏，萬民高聲唱，起來高聲唱。我哋再嚟讚美呢位主，尊貴榮耀君王，在全地之上，願萬民高聲唱，起來高聲唱。祝你滿有榮光，黑暗都躲藏，萬民高聲唱，起來高聲唱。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再嚟一次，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你自我開聲
我哋，讚美佢咧喺我哋最艱難嘅日子裏邊，佢仍然要得着我哋。讚美你為主，讚美爸爸，爸爸讚美你，讚各位偉大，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你至聖尊名，我哋要讚美你啊主。你至聖真名，你至聖真名，配受大讚美，全心歌頌我神真偉大。你至聖尊名，我哋要讚美你。你至聖真名，配受大讚美，全心歌頌我神真偉大。舉起你嘅右手啊，弟兄姊妹，讚美呢位偉大嘅神啊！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我神真偉大，歌頌你生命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全地都要看見啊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主，全地都要看見啊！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全地都看見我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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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成為你嘅祈禱，全地都看見我神，我所有人都係咁樣禱告啊！全地都看見我神，冇一個人睇唔到，全地都看見，全地都看見，舉起你嘅雙手去宣告啊！全地都要睇見，全地都看見，唔係對住個台，唔係對住其他嘢。全地都看，向住呢個世界，向住屬靈嘅世界，我宣告全地都要看見，全地都看見我神，全地都看見我神，再宣告，全地都看見我神，全地都看見我神。最後一次我哋宣告，全地都看見我神真偉大。
多謝你，因為你話我哋要讓全地看見你嘅時候，係因為你看見我哋，係因為你看見我哋每一個，係因為你知道我哋每一個，係因為你愛我哋每一個。你已監察認識我，我的一生在你面前展開。係啊，爸爸，你話我哋嘅過去，從我哋嘅將來你都知道。到現在，我行路或躺臥，你都知道，你都曉得。你知我口中每句話，你沒有一句不知道的。我若升到天上，或往陰間下拜，你都在那裏。係啊，主，你已經監察我，你知道我。你知我口中每句話，你沒有一句不知道的。我若升到天上，或往陰間下拜，你都在那裏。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神，你監察我哋，你知道我哋。你已監察，你嘅眼從來都冇離開望住我哋。我的一生在你面前展開。你看見我哋嘅一生。從無福到現在，我行路或躺臥，你都知道，你都曉得。你知我口中每句話，你沒有一句不知道的。我若升到天上，或往陰間下榻，你都在那裏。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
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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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弟兄姊妹唱呢兩節唱到咧，你真係食到呢兩句啊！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我這一生都知你信實，我這一生都知你是最好，直到永遠都只想宣告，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我這一生都知你信實，我這一生都知你是最好，直到永遠都只想宣告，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我主基督，是你恩典將我拯救，我的一生全都交主手裏，從降生的每一步到那段路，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是你聲音讓我走出死蔭試煉，即使黑暗仍在我主的身邊，原來是我天上的父領我每段路，一生宣告主的恩典與愛。我這一生都知你信實，我這一生都知你是最好，直到永遠都只想宣告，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這一生都知你信實，我這一生都知你是最好，直到永遠都只想宣告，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
我敬拜，降服這一生，一切全獻給主。滿載你的恩典與愛，每刻都追趕着我。滿載你的恩典與愛，每刻都追趕着我。滿載你的恩典與愛，每刻都追趕着我。容讓我敬拜，降服這一生，一切全獻給主。滿載你的恩典與愛，每刻都追趕着我。我這一生都知你信實，我這一生都知你是最好，直到永遠都只想宣告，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我這一生都知你信實，我這一生都知你是最好，直到永遠都只想宣告，只想高唱你的恩典與愛。耶穌，多謝你，多謝你咧！你俾我哋經歷你嘅時候咧，係好多人睇落咧，我哋呢班人都好似傻傻地咁樣，唱歌會唱到喊，喊住又會笑，笑下笑下又會攬埋一齊。但係天父，多謝你咧，你就係咁樣去建立呢一個你嘅屋企。我哋每個人個別地經歷好多唔同嘅痛、唔同嘅傷，但係就喺你創造嘅家、你同在嘅家入邊，我哋經歷醫治，我哋經歷擁抱。我哋經歷咧，你好真實，好真實，臨在喺我哋嘅心當中。最後禱告咧，我哋所有嘅弟兄姊妹咧，都會經歷咧，好似跳潭咁樣，喺一個瀑布上面跳落去。好冒險，好冇安全感，但係我哋跳落去嗰下，你嘅手就一早咁樣接住我哋，係俾我哋經歷咧嗰種自由，嗰種釋放，嗰種咧雖然咧個環境好似好恐怖，一路跌落去咁，但係我哋知道你嘅手咧一路托住我哋。你同我哋同在，我哋去好享受咁同你一齊去經歷呢個跳潭，一次又一次咁跳落去。每次你邀請我哋嘅時候咧，我哋就好興奮，衝過去同你一齊去經歷。係因為就係單單同你一齊嘅時候，我哋就好開心、好滿足。主要我哋呢份開心、呢份滿足，就成為我哋對世界嘅影響。天父，多謝你，多謝你聽我哋嘅敬拜，唔想離開，但係大主啊，多謝你，多謝你俾我哋咧一齊去敬拜嘅時間，求你繼續同我哋一齊以下落嚟嘅時間。禱告咧，奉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阿門。弟兄姊妹請坐。好，咁咧我哋一年經歷咗好多日嘅夏令營啦，有係啦，好似頭先所講啦，又喊啦，又笑啦，又攬埋一嚿啦，咁咧
好好啊，Billy 咧去幫我哋咧呢幾日咧，佢一路見到有攝影師拍片啊，咁其實就係 Billy 咧，佢好快手咁樣就喺尋晚啊，應該係尋晚漏夜咧剪咗一段我哋夏令營嘅片，係啦，早拍晚播咁俾我哋睇，係啦，俾啲掌聲 Billy 先，多謝 Billy， 係啊，咁我係啦，我知有弟兄姊妹可能冇喺夏令營當中嘅，但係都同我哋一齊咧，即係睇呢段片嘅時候咧，一齊去開心，一齊咧去為住咧我哋係咯唔同弟兄姊妹嘅生命咧經歷嗰份轉化咧而為佢慶祝，係我哋一齊睇片啦。哦，好啊，係啊，呢啲位咧，我個腦就一片空白㗎啦。介紹下我哋做過啲咩？我哋第一節咧就係，係喎。首先問下大家先，大家解呢個魯班鎖解成點啊？解到嘅可唔可以舉手？係啦，因為咧我哋呢個 camp 嘅營物咧係一個魯班鎖，大家知唔知咩係魯班鎖啊？即係有兩嚿鐵拼埋一齊咧，跟住你要係咁扭到出嚟咁樣就係啦。即係因為我哋個營咧係叫解鎖啊嘛，即係解我哋生命裏面有啲枷鎖，所以我哋就好象徵咁樣係加減乘除，加減乘除嘅目的其中就係有解鎖呢個部分。係啦，就係類似呢一啲嘅鎖仔咁樣係啦。咁有冇人解到又可以合翻埋一齊？可唔可以舉手睇下？哇都多喎，都有3-4成係解到嘅喎。咁你哋可以係啦，自己解到之餘，又可以幫下弟兄姊妹試下解下佢哋個鎖啦。咁啊，我哋互相解鎖。好，咁跟住咧，我哋好似得咯喎。好啊，試下聲先啦，我哋。我坐喺部琴隔離一間。我成日行嚟行去好怪。好。咁咧，跟住我哋咧又有Gear 查經嘅時間啦。我覺得幾特別，今次Gear 查經咧有多啲道具。係啦，有啲道具咧，係啊，即係譬如第一次咧，我哋就有啲地圖咧，俾我哋更加好，可以好立體咧咁樣睇緊嗰啲經文嘅內容究竟係點樣發生啊？我哋第一次咧就係查以色列，即係雅各，係啦，雅各佢就翻去揾阿哥咁樣，佢好驚咁樣啦。咁就我哋見住係啦，睇住幅地圖咁樣就好似代入感又會強啲。咁我哋第二次查經咧，就係查阿路德同阿波亞斯一啲嘅經歷。咁我哋咧今次就用咗少少戲劇，即係我哋按住我哋喺裏面查經文嘅一啲領袖啦，然之後就演出嚟啦，咁樣係啦。咁我哋有個好叻嘅弟兄去演呢個墨水咧，即係攞咗獎㗎佢。係啊，係啊，最佳道具獎啊！佢係嗰個係小弟我，係我演嗰個墨水，係啦嚇。仲有劉生同我一齊演嘅，係啊，冇錯，係啊，劉生係咪？好咁樣咧，跟住我哋仲有一節咧，就係因為我哋家人啊嘛，即係我哋純粹唔係，即係我哋好想去揾家人，應該係話。咁咧，我哋就有一個，你哋有冇玩過？最近咧，成日上網見到都幾興嘅，就係有啲人仔咧就可以填顏色，就融入咗可能喺一啲喺個場景入邊嘅。咁就要揾翻，係啦，哇！有好好啊，有個例子啊，就係呢啲，好嘢，就係呢啲人仔啦，係咯。係啦，咁嗰個遊戲點玩嘅咧？其實咧本身就係一啲電腦遊戲嚟嘅，咁就有啲人仔啦，咁可能多件衫啦，咁佢就會黐落嚟，然之後咧就用啲顏色咧去掩飾住自己，融咗落個場景嗰度，就唔俾人揾到嘅。咁咧我哋就即係發覺其實我哋生命好多時候都會類似有呢啲狀況，就係其實我哋都好想掩飾自己，唔係好俾人咧發現到我，或者咧見到我我係一個點樣人，或者內心嘅一面係點樣？好，但係係啦，但係即係神好好啦，俾我哋揾到對方啦，感謝主。好，我哋睇片啦。
哋其實今年咧呢個夏令營特別咧，就係第一節咧好墟冚鎖嚟嘅，但係呢個鎖咧就唔係普通屋企嘅。好耍家咯！邊個講大話好手㗎？你啊！試試幫忙啊！唔該。咁咧呢個我哋就係第一節嘅時候咧，有啲小活動啦，咁啊就玩氣球叫一個都不能跌，然後我哋咧就用咗3個加咧嚟去俾大家反省咧，我哋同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同埋神嘅心意係點啊？咁就由我啦、冼仔啦同埋 Helen 咧去講，咁之後就有分組時間啦。咁啊呢個到第2日啦，瞬間已經嚟到，就為到3、4個弟兄姊妹慶祝生日。跟住咧，呢個就係我哋星期5下晝嘅一個活動啦，要去反思啦同檢視我哋生命當中唔同嘅關係，就用一個結咧去代表。但係上帝可能佢就用塗改液，要去睇下呢啲關係咧點樣影響我哋嘅生命。咁嗰日咧係非常之感動啦，經歷到好多神同在嘅時刻嚟嘅。瞬間嚟到咧，前晚啊，星期5晚咧就係呢個係陳樹華牧師為我哋講道嘅，韓樹華牧師係啦，好正㗎，有機會要再聽。腳咁唔好咧，因為我會出現喺佢哋。咁咧佢就不停咁用自己同牧師嚟做比較咁啦，係啦。有機會問翻在場嘅弟兄姊妹係啦。咁咧嗰一晚咧，大家都經歷咗好多係咯，反思我哋同家人嘅關係啦。咁但係唔緊要，我哋一齊去。呢個咧瞬間嚟到每一日嘅最開心嘅早操環節啦！跟住就到嗰日頭先冼仔講戲劇環節啦，係啦，就係 Gia 查經講路德記。咁啊每一組係啦，要執下墨水啊，有路德啊，有男嘅路德同女嘅路德。呢個係最佳衣着獎啊，係啊，得主。係呢度就係全男班嘅，係啦 ，Sorry Sir 咁樣。道具出現啦，道具出現啦，最佳道具組，仲有霸氣總裁同埋霸氣嘅波哥。我哋組我哋都有睇翻個。然後呢度有，哇呢個正啊，就都係講杯麵啦，係。第一串。好，經過就係咧頭先我哋講嗰個隱藏人仔嘅小活動啦，咁啊大家喺度周圍咧係我出咗去，喺度不停咁去遊嗰啲，不停咁剪膠紙係啦。大家喺度裝飾啦，黐一個位置啦，或等其他人揾翻我哋咁樣嘅。咁啊有啲哇黐得好勁喎，係啊。咁之後我哋都有互相分享啦，聽對方嘅分享，然後為佢領受去禱告。就到尋晚嘅晚會時間啦，敬拜啦。尋晚嘅講員 Bernie 牧師啦。又係好精彩啦！喺佢嘅見證當中咧，見到咦，我哋點樣要去接待我哋身邊嘅人呢？跟住有代禱者為我哋服侍啦、領受啦，我哋要成為建殿嘅材料啊！好嘢！係啦，咁。係啦，跟住咧，我哋就會係講道嘅時間啦。係啦，我哋今次嘅經文咧就係喺路加福音嘅9章46至到48節。咁啊，請蕭牧師為我哋講道。我唔使我。即係頭先師母比較矮，所以要企上台。弟兄姊妹早晨。每一年夏令會去到呢個時間嘅時候咧，我哋心裏邊都好澎湃啊！即係呢幾日咧，好密集地經歷好多嘅嘢。呢幾日所經歷嘅咧，其實係我哋信仰裏邊應該要經歷嘅嘢。不過我哋經常咧就要喺個營會裏邊一個獨特嘅環境裏邊咧先經歷到。但係我好想同你講咧，就係呢幾日嘅經歷咧，我覺得天父想同我哋講咧，唔係就喺營會，唔係某一種嘅氣氛你先至會經歷到或者有。我嘅上帝唔係夏令營嘅上帝啊，我嘅上帝係日常嘅上帝。所以咧你要堅持，你要堅持。你喺呢幾日裏邊所經歷嘅，所有聽到嘅，
或者上帝對你嘅應許咧，其實要喺日常裏邊都係咁樣。如果唔係，你就係一個夏令會嘅信徒。我嘅上帝就係一個夏令會嘅上帝。所以我想你諗一諗，喺呢幾日裏面，神同你講咗一句説話，或者喺一個片段裏邊，你知神好觸動你嘅係啲乜嘢？同隔離嗰個分享啦。嗱，如果有啲弟兄姊妹冇翻夏令會啊，淨係今朝入嚟嘅咧，唔緊要。我想你咧，你認到邊啲係今朝先入嚟嘅？你主動同佢分享一句咧，你好領受嘅説話，係神同你講嘅，或者有一個好深刻嘅片段咧。因為嗰個片段咧，我有唔同啊。簡單分享幾句好咯，唔好講邊度出嚟喎。邊度我留翻俾我講，好嘛？一句、兩句、三句話俾隔離嗰個聽。鄭長老今朝入嚟㗎，要同佢講啦，話俾佢聽。後邊有幾位姊妹嚇，主動同佢哋講啦，主動同佢講啦。韋少同阿 Max 後邊有幾位咧係今朝入嚟㗎，你同佢後邊幾位講啦。阿林生、林太、阿輝哥。好，有冇人可以分享大聲嘅分享一兩句？你喺呢個營會裏邊咧，你聽到神同你講嘅一句嘅説話、兩句嘅説話，或者一個好感動嘅片段，可唔可以喺你個位裏邊大聲講出嚟啊？聽到一句嘅説話、兩句嘅説話，記名，你記名好差，所以神叫你記名係咪啊？記嗰個名，記嗰個經歷，同佢講嘢，你就記得嗰個名係嘛？記名好重要啊！我想同你講，記名好重要。頭先大敬拜嘅時候嗰首歌咧，其實一首歌嘅歌詞咧，提緊我哋，當我哋唔知我哋邊個嘅時候，當我哋迷失，我哋都唔知我哋邊個嘅時候，我哋經常都唔知自己係邊個。但係嗰首歌同我哋講乜嘢？就喺嗰個時候，神呼召你個名，神記起你個名，記起你個名，話俾你聽，你係邊一個。哇 Max 真係好厲害，記名呢個字，神記起你叫 Max， 咁都鼓掌啦。咁我哋繼續好多鼓掌嘅話，都係好嘅。最後邊一個可以講一句神同你講嘅説話？我哋鼓掌，我哋會阿閃仔啊！哇！你想唔想同你個太太講聲？對住佢講，係神嘅家。佢話：我喺屋企已經唔係一個婦女啦，所以唔使講啦。而家佢喺呢一度咧，先至係一路都唔覺得你婦女。我哋真係好中意你，你嘅出現令到我哋好開心，知嘛？仲有冇啊？講下啦，一句半句。我唔係管家，係仔。你唔係管家，係仔。哦，即係管家仔啊！哇！一句説話咧，簡單得嚟，但係其實好有重量，係咪啊？即係經常以為自己即係神呼咗我哋咧，特別喺教會做咧，要管好多嘅嘢。你要管好多嘅嘢嘅時候咧，你會咧好多你冇諗過嘅後果出現嘅，但係原來神呼召你係要做佢個仔，哇！你係爸爸媽媽，你又知道咧，做阿仔做阿女咧，真係幾好，係咪啊？即係中意瞓覺，食嘢食嘢，唔理你又唔理你，好想理你嘅時候攬住你，你又好開心，
管家唔好做啦，我都唔想做管家啦，我要做阿仔。仲有咩個？有冇？嘉麗。一句，你聽到神同你講嘅説話。你係寶貴嘅女兒。我哋呢兩晚有機會同即係嘉麗好多時間傾偈。佢講翻佢過去嘅日子，我越聽嘅時候，我越覺得好奇妙。即係上帝真係好好。即係簡單句，嘉麗過去嘅生命難到不得了。佢經歷嘅嘢咧係好難、好難、好難。我哋其實都唔知㗎。佢越講嘅時候，我越覺得哇！但係只係年半啊，2年啊。成個生命唔同晒，其實冇可能嘅。喺人嘅角度嚟睇，冇可能咁大嘅轉變。上帝嘅手一介入落去，你係上帝寶貴嘅女兒。我估係佢喺呢2年先會咁好心體會到，以往係好難。等陣先，我想同你講，我哋嘅上帝係一個信實嘅上帝。我哋唔信實，我哋身邊有好多唔信實嘅人。但我哋嘅信實，我哋嘅上帝係一個信實嘅上帝。我哋上帝係一個最好嘅上帝。我哋唔好，我哋知道我哋幾時唔好嘅。我哋身邊有好多唔好嘅人，但係請你記得，我哋嘅上帝係一個最好嘅上帝。佢定義要將最好嘅嘢俾你，呢個係佢嘅信實嘅本質。佢話咗對你最好，佢要拯救你，佢一定拯救你，將最好嘅俾你，將合理嗰條路俾翻你。等陣我哋一齊祈禱。我哋多謝我嘅主，多謝佢嘅救贖。唔好輕看耶穌基督喺十字架流嘅血，救贖你生命，帶嚟咁嘅莫大嘅後果。你嘅生命就因為咁樣要有盼望，要轉變。從來都唔係靠我哋好努力咧，嗰啲嘢要轉變。神知道你已經做盡，做咗你嗰份，但係神話我要介入。你見到我介入嘅時候，神蹟奇事就要咁樣發生。主，我多謝你，我讚美你。幾日嘅時間，我哋見到好多神蹟奇事出現。我哋見到生命咧，原來喺你眼中，無論我哋覺得幾難嘅，喺你眼中仍然係珍貴嘅，係美麗嘅。所以主，我求你繼續向我哋説話，要我哋因着你嘅説話，唔再被嗰啲嘢捆綁。有陣時我哋睇到嗰啲嘅嘢嘅時候咧，我哋覺得好大，大到我哋都唔知點走出嚟。但係主話我係最大嘅，你望住我，你就知道咧，你嗰啲嘅嘢唔係最大嘅。所以主，求你繼續伸出你嘅手，拯救我哋，帶領我哋進入返又屬於你又屬於我哋嘅嗰條嘅命。祝福以下嘅時間，奉耶穌基督名求，阿門。今年嘅夏令會嘅主題咧，叫做加減乘除，家庭個加，減去咗你生命裏邊咧唔應該有嘅嘢，乘係加倍，你生命加倍豐富。可以祝福其他人嘅，除係乜嘢啊？唔係除掉喎，係你分散出去。你個豐富嘅生命，你咁正嘅生命，你點解淨係匿喺呢一度嘅啫？係咪就係為喺個小組裏邊好快樂咩？唔係，上帝咧係要你經歷咗咁豐富咧，係要讓你喺其他地方裏邊咧，其他人都得到呢個豐富。加減乘除，我哋人生就要係咁樣，定義要係咁樣。我哋點解要定呢個題目咧？我記得咧係5月嘅時候，我哋去英國啦，同師母有一班嘅核心團隊。過咗嘅時候，我哋其實一路幾年咧幫緊英國一間嘅教會，好想去進入微教會，大概你知道係乜嘢啦？嗬，建立一個真實關係，經歷上帝嘅同在，為呢個世界帶嚟好。不過咧，我哋發現一啲後果之後咧就好難。而其中一個牧師話咧，見到呢一間教會咧。我哋好想將客旅變成家人，但係呢間教會咧唔覺意咧就將家人變成客旅。等陣我想講嘅就係咧，原來身邊呢個世界好多人咧渴慕有個家，嗰個家意思係咧係被接納啊，佢喺嗰度好安全，可以做翻自己，自由地成長，做錯嘢佢知道有人會載佢，會原諒佢，俾佢再試過，嗰個係家。但係咧，我哋教會，我哋啲堂會先係教會，有陣時咧將嗰啲嘅關係變成只係客旅嘅關係，就係你嚟到咪參加聚會咯，幫手侍奉咯，喺聚會裏面咪傾下偈咯。
最深嗰啲嘢你唔分享嘅。等於我哋真正嘅教會，神話係神嘅家，係講緊咧，我要將每一個渴慕有家嘅人，啲客旅啊，呢個世界好多遊離嘅人，讓佢經歷咩個家？如果係教會唔能夠讓人成為神家一份子，或者嚟到嘅時候咧，關係仍然好疏遠嘅，各自各顧自己嘅，淨喺聚會裏邊咧都認識你，唱詩歌好投入，呢個唔係家。我哋定義要將客旅，你知咩個客旅啊？你有住酒店啊，係咪？或者民宿係咪去旅行？嗰啲就係客旅啦。你有家人嚟㗎，我哋唔夠宿位咧，咁有啲家嚟咗我屋企，即係過2晚。客旅我收翻你錢啊！我哋定義要將所有客旅成為神嘅家裏邊嘅家人，我哋都學緊點樣做家人，係咪啊？嗱，呢一個嘅做法一啲都唔容易嘅。當我哋讀我哋今日嘅經文咧，我哋嘅主題經文嘅時候咧，嗰個經文講緊咧就係咧，耶穌對嗰班嘅門徒咁樣講，佢話咧：凡為我嘅名接待小孩子嘅時候咧，就係接待我；凡接待我嘅時候，就係接待邊個啊？差我來者即係邊個啊？天父係咪啊？我嘅神係咪啊？你哋中間最小嘅，佢就為最大。嗱，弟兄姊妹，你知道咩咧？喺講呢句説話之前咧，前面經文記載咩咧？就係講緊嗰班門徒或者其他人咧，見到耶穌，哇，行神蹟喎，講嘢好勁喎。跟住咧，耶穌就同佢預言，同嗰班門徒講預言就咧，我嚟緊咧，我就要受苦，交俾人釘十字架，冇咗條命，為你哋犧牲。但係嗰班門徒完全唔明佢講乜嘢，亦都唔夠膽問喎。一跳落咧就接落去咧就係咧46節。門徒中間起了爭論，誰將為大？耶穌知道佢哋心裏邊爭論緊啲乜嘢，喺度討論緊咩？邊個先至係大？跟住耶穌就講咗頭先我哋今個刑訓嗰句嘅經文。班門徒咧見到耶穌好勁，但係聽唔到耶穌話咧，我要為呢個世界犧牲釘十字架。佢哋唔理，唔知耶穌嘅心係啲乜嘢。佢哋就係爭論緊、討論緊、關注緊乜嘢？自己好關注嘅嘢就係邊個係最大？咩叫最大啊？跟住耶穌話咧，你接待最少嘅就係最大。咩叫接待啊？接待唔係款待啊，唔係做招待啊。嗱，款待招待都係要嘅。接待係講緊咧，你願意打開你嘅生命，容讓人，容讓一啲你唔識嘅陌生嘅人進入你生命裏面。接待係講緊你打開你嘅家，打開嗰道門啊，容讓一啲陌生嘅人有機會成為你家人。接待係講緊你教會咧，唔係設咗好多嘅關卡，係讓唔同嘅人佢願意成為家人嘅都可以入嚟呢度。其實一啲都唔簡單嘅，接待人一啲都唔簡單㗎，即係接待啲靚仔靚女啊，好知訂啊，家裏都好知訂㗎，即係宵夜佢就自動走去洗碗㗎，食杯麵洗啲杯，嗰兩杯麵係唔可以俾人攞㗎。David 係成個人淨係記得呢句説話係咪啊？上帝同你講呢句説話，點咧 ？OK， 唔該呢個家人冇聲嘅，啊有聲啦。即係我講緊咧，我哋講得好 high，我要接待人，但係你想象一個咧唔知訂嘅人，佢真係好想進入你嘅生命裏邊，進入呢個家裏面。有一個咧同你嗰個嘅生活習慣啊，各方面都唔同嘅人。點接待啊？你問下隔離嗰個，你想唔想接待去你屋企？嗱，有啲話係咁啦，有啲唔出聲啦。嗰啲唔出聲，你就知道咩事啦。弟兄姊妹，其實真實嘅接待一啲都唔簡單嘅，係咪？接待1晚半晚冇所謂係咪啊？哇！打開生命容讓你進入嚟喎，打開教會你就喺呢度噶咯喎。打開嗰個屋企嘅門嘅時候，你就嚟嗰度住，唔係個個都會洗碗嘅喎。弟兄姊妹，但係咧喺聖經裏邊咧，無論舊約或者新約咧，好
好清楚，好多經文都睇咧，屬神嘅人係要接待陌生人、接待客旅，好多經文出咗嚟㗎。冇經文咩？嗱，呢度咧提到咧做領袖做監督咧，其中一個嘅特徵係咩啊？接待遠人，即係你知中東嘅地方咧，嗰啲人真係好慘㗎。如果即係客旅咧，冇我哋而家咁咩民宿啊嗰啲啊，一味款待，即係聖徒有缺乏嘅時候咧，要幫佢哋，客要一味地款待。你明白唔係一味送嘅款待啦，係咪？係專注點樣嚟接待佢啊？一味款待啊！哇！希伯來書讀過啦，係咪啊？琴日啊 Bernie 牧師係嘛？喺舊約裏面咧，好多嘅經驗就係咧，你接待一個客旅，一個咧小子，突然之間原來發現嗰個係天使嚟。如果你知道佢天使，你就會接待。但係你知道佢係你好唔中意嗰個人，同我好唔同嘅人，你接唔接待啊？但係你一接待嘅時候睇，哇！天使接待係唔簡單。我呢個營會就好想去探討就係點解我哋生命裏邊我都好想接待人，又好想俾人接待，但係點解咁難嘅？係啲咩棘住咗咧？你想唔想做呢度嘅家人咧？想，但係一做嘅時候，哇！冇住，慢慢嚟。你想唔想開放你屋企去接待其他人咧？呢度都想㗎嘛？但係冇住，遲一個星期嚟，我要打掃屋企都好，係咪啊？見晒你屋企咩情況㗎喎？但係上帝話你又要接待，我哋點樣去打破呢一種嘅，即係嗰種我好想做唔到啊！我哋唔想親密關係咩？我唔想將我條命完全委身俾上帝咩？我唔想為呢個世界帶嚟好咩？個個都想，但係點解我哋生命裏邊有啲嘢咧鎖住咗咁樣嘅？係啲咩鎖住我哋啊？頭先段經文講緊俾我聽，第一樣鎖住我哋，或者係最重要鎖住我哋嘅就係班門徒咧，聽完耶穌講嘅嘢，睇到耶穌嗰啲咁勁嘅事情，但係佢哋跟住翻去就係做咩啊？爭大。咩叫爭大啊？邊個最叻？我要做最叻嗰個，我要俾人肯定見到嘅，我要有成就。喺香港呢個社會，你知道我講緊乜嘢㗎？你望住你仔女咧，由細開始就係好想去叻，咁比較嘅文化，考第二，老豆嗰陣時係考第一嘅，點解你考第二啊？如果係咁就好大鑊。即係 Band 3嘅學生有 Band 4學生嘅痛苦， Band 1嘅學生亦都有 Band 1嘅學生嘅痛苦。喺咁嘅比較幾深嘅影響底下，由細到大就喺比較裏面要做到最好，稍微做得唔好嘅時候，好多內疚。講嘅大最好，我諗起咧有一次，其實唔係好耐，就幾個星期前，1個月前啦。佢講道完咗之後咧，有位太太走嚟同師母傾偈，我走埋去傾，喊住咁樣傾。我哋第一次見佢，其實可能以前見過㗎，不過唔係好記得佢。講緊佢個仔好叻嘅，其實咧考完試96分有一科，跟住同媽咪講：我好驚，因為我驚令到爸爸失望，爸爸會好唔開心。96分，跟住其他科咧係98啊、100分，淨係一科96分，跟住好驚，真大，好想最好，稍為唔得嘅咧，你點解覺得自己唔得啊？喺比較裏面啊嘛，點解佢原本覺得自己都幾好啊？點解佢？我哋上一代又比較，上一代又將自己下一代去比較。佢由細到大都喺比較嘅文化裏面，佢明唔明咩叫真大？真大係其中一種嘅捆鎖嚟嘅。不過咧，呢個大咧有第二種嘅閲讀喎，就喺你生命裏邊，我覺得最大嘅嘢。喺你生命裏邊，你覺得最重要、最大嘅嘢，就成為你嘅捆鎖。你想象下，你諗下，而家你生命裏邊最大嘅係啲乜嘢？你仔女、你嘅事業、你嘅工作成就。你教會嘅侍奉有冇人俾人肯定？最大嘅係乜嘢？嗰個無形中會成為你嘅鎖頭，鎖住咗你。逢係嗰啲對你生命最大，你覺得最重要嘅嘢，就係你生命裏邊最脆弱嘅嘢，
係最容易咧令到你成個生命咧被遮住咗。大啊嘛，你覺得最大咧，其他嘢你睇唔到㗎。跟住成個人嘅生活，成個人生嘅路向都俾我你看為最大嘅，一路帶住你行。你見唔見到有咩大啊？嚇？唔係年紀大啊？你見唔見到呢幅畫？唔係，呢幅係相嚟㗎。呢張相咧，隔離嗰度咧有一個嘅女仔㗎。嗰個女仔係師母嚟嘅，不過佢個樣係比較 Q 啦，所以 cut 咗佢啦。我應該係同佢啱啱拍拖嘅時候，講緊差唔多40年啦，係啦。嗱，其實我都幾青靚白淨，幾靚仔㗎。不過咧，我就有一笪痣。我嗰個青春期嘅時候咧，呢笪痣咧喺我生命裏邊咧成為好大嘅，令到我咧唔係好夠膽咧同人哋接觸，即係覺得人哋唔中意我，唔夠膽去追人。即係點解我咁穩陣咧？我睇定嗰個咧，一定佢會係中意我有反應咧，我先夠膽行嗰步。原來真係喎，佢睇咗，佢及咗好耐㗎咯喎。係啦，嗱你明白，即係戀愛會令人盲眼咧。咁大粒字睇唔到喎，但係我自己睇到啊嘛。你知唔知呢粒字咧令到我咧喺人際關係裏邊咧好多好多嘅即係考慮㗎，因為好大。弟兄姊妹，你生命裏邊好大嘅嘢係乜嘢？如果錢係你最大嘅嘢，你知道嘅，佢一路影響緊你成條命，跟耶穌跟得唔好嘅。如果你生命裏邊咧，你下一代最大，你嘅感情關係最大，你嘅事業係最大，你嘅尊嚴係最大，你過去嘅痛苦經驗係最大，你嗰種仇苦一定要還翻俾我，攞翻個公道，嗰個係最大，嗰啲嘢冚唪唥主導緊你生命，成為枷鎖。呢個枷鎖好細，但係好大，所以你神人就望住呢個枷鎖係咁拆，拆唔到喎。我拆咗好耐都拆唔到喎。但係竟然阿嘉莉同我講佢話咧，佢好快嘅時間拆到4個、5個、5個喎，10個添埋你點解會拆到10個嘅？有咩橋啊？你好想拆係咪啊？你好想拆，你知道呢個枷鎖咧係要拆咗你先行得好嘅。你哋就好僥倖啦，5個10個睇唔出你可以拆到嘅，其實咧，但係竟然可以拆到。等陣我想同你講咧，當你望住呢個枷鎖咁大嘅時候，你人生就喺度諗住拆枷鎖。不過上帝用嘅方法唔係咁啊！我真係花咗好多時間就拆唔到，拆到咧放棄。做比較仲更加比較啦！哇，嘉莉咁嘅都可以拆到5個，我仲要去上網睇下點樣搞嘅添。枷鎖喺度，但係可能因為你放大咗佢，呢個枷鎖可能鎖咗你少少嘢嘅啫。我唔拆個枷鎖，但我都唔知幾快樂參加呢個嘅營會。枷鎖喺度係真嘅，但係請你唔好將嗰啲嘢放為你生命裏邊最大。你覺得最大咧就係最大㗎啦。當你唱我嘅神生偉大嘅時候，想講乜嘢啊？弟兄姊妹，你望下我嘅上帝，你跟邊個啫？你跟耶穌噶嘛？天上地下所有權柄都俾咗耶穌，係最大嘅神啊嘛！你成日望住嗰個枷鎖，你咪覺得好大咯？你想望我嘅神，你越望到我嘅神係咁大嘅時候咧，嗰啲嘢就細嘅。佢唔可以主導你生命。你唔係唔要去解決，但係唔可以主導你生命。你唔係當冇發生過。係有發生過，但係唔可以主導你生命。望下你上帝幾大？耶穌望住嗰班門徒咧，跟咗一段時間，仲喺度爭大喎。耶穌話：我就快要釘十字架、受苦、埋葬、降在陰間。佢哋都唔知做乜，繼續喺度邊個叻啲？耶穌翻嚟嘅時候，我要喺右邊，你喺左邊。我跟住耶穌貼住耶穌行。耶穌叫我做咩，我做咩㗎？我大啲。耶穌知道。我想同你講，你喺心裏邊諗緊啲乜嘢？你喺爭論緊乜嘢咧？耶穌知道㗎，耶穌知道做咗乜嘢啊？經文講乜嘢啊？捉咗個細路，小孩子，小孩子就小孩子，即係就係參加兒童夏令營嗰班小孩子咁樣嘅情況，嗰啲小孩子企喺側邊，特登捉佢企喺耶穌嘅旁邊，企喺耶穌個位嗰度啊！跟住同我哋講乜嘢啊？聖經講乜嘢？
凡為我名接待這小孩子的，就是接待我；凡接待我嘅，就係接待那差我來者的。嗱，呢句説話咧，個接待重複幾次啊？小孩子喺當時嚟講係咩意思咧？但請你記得聖經裏邊一講小孩嘅時候咧，肯定唔係講緊咧，哇，恩喬嗰啲咁，哇，好趣致又好可愛啊！即係我都好想擁抱佢攬佢啊！一定唔係。聖經講小孩子係講緊咧，喺呢個世界裏邊咧，無依無靠，冇話語權，冇能力，冇人留意，佢只可以依賴人先可以生存到嘅嗰班嘅人。佢做任何嘅嘢冇人理佢嘅，冇任何嘅影響力嘅嗰班嘅人，小孩子。但係耶穌又捉住一個咧，個個都唔留意，唔起眼，冇任何嘅影響力，冇人會聽佢講嘢嘅一個小孩子，企喺佢身邊同佢講：你係真大可，凡接待佢嘅就接待我，凡接待我嘅咧就係接待差我來者嗰位最大嘅神。耶穌想講乜嘢啊？完全咧顛覆咗我哋嘅諗法。你知道接待呢個字咧？最近有一套好賣座嘅片咧，叫做咩啊？奧迪賽，有冇人？奧迪賽或者奧德賽啦，好賣座啊！即係希臘神話係咪啊？即係《木馬屠城記》嗰個主角咧。呢個小孩子好得意，不過唔好睇啦，睇下咗。成套戲咧講緊一樣嘅嘢，就係宙斯定律法則。宙斯係法則，宙斯係希臘神話裏邊嘅最高嘅神啊！定咗嘅法則就係咧，所有人咧都要接待客旅、接待陌生人。如果唔做呢樣嘢嘅時候咧，就會被咒詛。所以成套戲其實串住就係你對客旅、對陌生人、對你唔認識嘅人，你要接待佢。一套戲咧，唔單止係講緊嗰個嘅神話，其實喺當時耶穌生存嗰個嘅環境裏面咧，接待咧係當時希臘羅馬帝國好強調嘅一樣嘅嘢。不過佢嘅接待咧係點樣嘅咧？有冇聽過恩庇文化嘅？即係應該咁樣講。當時嘅接待咧就係咧嗰個主人，通常接待人咧都係一啲好有名望、好有資源嘅人去接待其他嘅人，而接待嗰啲對象咧通常都係有啲特別嘅技能嘅。明星比較好嘅，我係主人，我接待你咧，係因為令到咧你可以幫到我一啲嘅嘢，同埋咧你會喺周圍唔同嘅人嗰度咧講我嘅好嘢，讚賞我。一個係咧當時希羅文化咧嘅接待嘅文化。嗱，你想象咧嗱，接待一個嗱，你接待阿師母咧，可能你都覺得啊都好啊，我接待過去咧，佢應該回報我嘅。我哋會咁樣諗係嘛？但係耶穌當時提嗰個嘅接待文化係顛覆咗當時嘅希臘文化。你唔係因為佢對你有好處，唔係因為咧你接待之後咧人哋會讚賞你，或者佢會周圍去歌頌你，你先接待嗰個嘅人。耶穌話你要接待嘅唔係呢啲嘅人，係嗰個小子，就係嗰個咧無能為力嘅，係人哋睇唔起嘅，個人都唔會理佢嘅，唔想同佢一齊嘅嗰個嘅人，就要接待嗰個。哇！耶穌講緊乜嘢啊？耶穌處理緊我哋生命裏邊咧覺得大嘅嘢啊！你生命裏邊最大嘅嘢咧，係會吸咗你嘅眼睛，攞咗你條命，淨係關注緊自己覺得最大嘅嘢。但係耶穌話唔係，你要接待啊嗰啲嘅小孩子。第一樣嘢就係將你嘅眼目轉化咗，你唔好淨係關注你自己覺得好大嘅嘢。你越關注咧，就越解唔到嘅。你越關注咧，越遮住你嘅眼，睇唔到其他嘅可能性嘅。耶穌話唔係，你唔好死攆落去咧。去處理你最大嘅嘢，反而轉翻就係咩啊？去接待最細嘅人、最小嘅人、最冇權力嘅人，讓你嘅焦點、人生嘅焦點唔再淨係放喺自己裏邊，覺得最大嘅。當你試下接待下嗰啲嘅人嘅時候，突然之間有啲嘢發生。你越睇嗰啲嘢大嘅時候咧，你生命就鎖喺嗰度。我記得2個星期前我哋有家聚嗬。我嗰次就揀咗去阿德文屋企啊，德文屋企阿力群嗰個家聚，我心裏邊咧好感動啊！即係力群出嚟講道，我識阿力群好耐噶啦，佢嗰次講得好好。
我心裏邊感動係咧，我望住呢位姊妹，佢生命裏邊好多唔容易嘅，即係行動係非常困難嘅。但係分享其中一點佢話咧，神嘅異象，佢話你留意神嘅異象，就唔會俾你生命裏邊你覺得好大嘅鎖住。佢用佢自己嘅例子，其實佢行動真係好唔方便。佢一個人喺屋企住，一個人，佢試過一兩次、兩三次咧喺屋企有意外咧撲到咧。佢撲到係好大鑊㗎，係要 call 白車嗰隻嚟㗎，即係流血啊！如果唔係，佢都唔會 call 㗎。通常佢 call 白車就會 call 埋我㗎啦，即係大鑊佢先揾我嘅。我試過幾次係咁。佢大條道理咧，叫所有嘅人咧關注佢隻腳嘅。佢做義務同工咧，係最早翻嚟開會嗰個嚟㗎。我話成日遲到，但係最早就係佢住喺彩雲村喎。可能要轉兩程車㗎，落雨點啊？你想就落雨，如果翻嚟點啊？即係話咧，如果佢要將生命焦點放喺隻腳嗰度咧，係好有道理㗎，個個都覺得係需要，但係定義選擇。佢同我哋分享，佢話：我唔要俾隻腳阻住我回應上帝，我要繼續服侍有需要嘅人。你見到佢服侍緊嗰啲嘅人，定義要服侍有需要嘅人。佢隻腳係咪行得快啲啊？但係佢嘅生命就唔俾嗰隻腳啊，嗰個鎖頭鎖住咗，嗰個真嘅鎖頭嚟嘅隻腳。So what？ 咁啊點啊？你生命係會有問題，好似一個鎖 lock 住你，咁點啊？唔好將嗰樣嘢放大到一個地步，乜嘢都睇唔到。上帝呼召你，唔係即時解決你依一個鎖。但係上帝呼召你就係要你眼目唔好淨係望住你覺得最大嘅嘢，試下留意下其他有需要細嘅嘢，你去做嗰啲嘅嘢，唔覺意你發覺佢冇咁大威力。弟兄姊妹，耶穌話咧：凡接待小孩嘅就接待我，凡接待我咧就接待差來者咧。嗱，呢句咧係一句好重要，我叫神聖關係嘅結連啊！我哋識背約翰福音第1章第12節嗬，凡接待耶穌嘅就係信耶穌嘅人，會係有咩後果啊？你而家知道咧，信耶穌就唔係信教啊！你再同我講咧，你信耶穌係信教返教會咧30分啦，俾30分你。信耶穌係進入一個關係裏邊，進入神家裏邊，成為天父嘅兒子。凡接待耶穌就係信耶穌嘅人，就係咧會成為神家裏邊最寶貴嘅兒女。你點樣俾我講？你點知道你自己或者我哋係接待耶穌啊？路加福音呢度就講俾你聽咩叫接待耶穌？你接待最細嘅、唔起眼嘅、冇人要嘅，佢連自己覺得自己都係好細嘅，你接待佢就係接待耶穌。哇！接待耶穌嘅時候，原來就係接待嗰位最勁嘅神。你明咧？進入呢個神嘅家裏面，你真係進入呢個神嘅家裏面，你係一個好重要嘅生命嘅本質。話俾人聽，你係神嘅兒子。神嘅兒子有一個好重要生命嘅表現，就係你會接待一個小孩子，嗰個就真係接待耶穌。我就講得清楚，呢度係好奇妙嘅一個關係嚟嘅。我哋接待小孩子，原來就接待耶穌。我哋接待耶穌，就係接待上帝最大嘅上帝嚟到我生命裏邊，喺我家庭裏面喎。上帝同在，原來係咁樣嘅喎。原來你接待最細嗰個咧，神嘅同在臨到喺你屋企，喺你生命，喺你嘅教會裏面。調翻轉，約翰話咧：凡接待我，你就係神嘅兒子。點樣去表達你接待耶穌、接待小孩子？弟兄姊妹，神嘅心懷，好想話俾你聽，唔好睇你嗰嘢咁大。望下周圍呢個世界覺得好細嘅嘢，但喺上帝眼中唔係細。服侍嗰啲嘅人，原來你服侍緊耶穌；接待嗰啲嘅人，原來你就接待緊耶穌嚟你屋企。哇！我同你講，如果耶穌喺你屋企，你屋企有咩發生，你都唔使擔心。如果教會有耶穌喺度，搞咁多夏令會做乜啫？唔使搞夏令會㗎，使唔使啊？我覺得你哋好中意搞夏令會。耶穌喺度就得，
哇！你搞到好氣即係好火熱啊，好開心。但係耶穌唔喺度，耶穌喺度咧，所有嘅事情都會改變。我哋記得韓樹華牧師，我認識佢都一段時間，佢講好多次佢嘅經歷俾我聽。但係嗰次佢再講嘅時候，我心裏邊有一句説話好入我嘅心。佢屋企，佢根本唔知邊個係新婦新母，俾人拋來拋去。有陣時喺馬來西亞，有陣時喺香港。去到要結婚嘅時候，佢個哎呀阿媽唔係即係直屬嘅阿媽啦，梗係都要同阿媽講啦，係咪啊？個哎呀阿媽同佢講：你記得講咩啊？記唔記得啊？你結婚關我咩事啫？你結婚都冇仔生噶啦，你結婚都冇仔生。佢食咗喺心裏邊，點解會信啊？佢過去日子又吸毒啊，又開片啊，又打，即係做晒嘢。佢知道個身體已經壞晒，好似有道理嘅喎。結婚真係冇仔生嘅，可以係嘛？嗰個咒詛食咗喺心靈裏邊。你想象一個咁樣嘅人，如果佢信咗耶穌之後，仍然信一樣嘅嘢，呢樣嘢好大啊！大到咧影響到佢成個人生，影響佢下一代嘅下一代添，係咪好大啊？佢嗰陣時做緊牧師㗎啦，你冇諗住長老牧師冇呢啲咁大嘅枷鎖，有㗎，因為你放佢好大啊嘛。但係就定義是，即係佢其實第一個生出嚟咧，佢照過㗎，即係醫院話俾你聽係個女嚟㗎。你知道？即係照嘅時候咧，如果係男性有陣時遮住咗某一啲部位噶嘛，睇唔到，以為係女嚟㗎。點知生出嚟係仔嚟喎？哇！你明咧喺佢生命裏邊咧，撒旦做一樣嘢就係將你覺得係困難嗰啲嘅嘢咧，就咗嘢咧放到好大，乜嘢都睇唔到。但係上帝話你唔好淨係關注呢啲嘅嘢。韓上無聲服侍緊好多過來人，佢自己係過來人，好多人因為佢生命被改變。佢嘅焦點就係嗰度，但係佢心裏邊都被呢個嘅咒詛嘅説話影響。但係上帝話俾佢聽，假嘅。弟兄姊妹，我想同你講，我同你都有一啲嘅困難，有啲所要解嘅。但係請你唔好將佢放得好大，大到咧連上帝呢個最大嘅神嚟到話我要解決，你覺得冇辦法㗎啦。上帝話我用嘅方法，你唔係上網去解鎖啊，好努力係解到鎖㗎啦。有啲鎖你努力都解唔到㗎。上帝話你試下將個焦點唔好淨係望住嗰度啊，試下去服侍下其他有需要嘅人啦。嗰個最細嘅，你服侍最細嘅咧，其實你邀請緊最大嘅神嚟你生命裏面。你嘅神最大嘅神嚟你生命裏邊嘅時候，你生命裏邊最大嘅嘢突然之間發覺唔係好大，真係唔係好大。去到最後尾，耶穌講一句嘅暗語。凡係經文最後尾嗰句係乜嘢？你哋中間覺得最大嘅，就要作最少嘅。耶穌係完全顛覆咗呢個世界去講咩叫大咩小。呢個世界話緊俾你聽咩叫大嘅，所有嘢都要最叻。呢啲嘢係好大，解決唔到。你自己都會咧睇咩叫最大嘅。不過耶穌有另一種嘅理解，第三種嘅理解，最大嘅咧就係為咗耶穌嘅名，真係為咗耶穌嘅名，接受最細嘅。喺整個嘅營會裏面，我有兩種嘅盼望。第一種嘅盼望就係咧，我哋要所有弟兄姊妹。要重新睇你生命裏面可為最大嘅嘢，攞嗰個最大嘅嘢喺耶穌眼中問佢：呢個係咪最大？耶穌話唔係，我係最大。你試下去留意啲最少嘅。我好渴望你知道你最大，你覺得好難搞嘅嘢咧，耶穌話唔係最大㗎。你唔好淨係留意佢啦，你生命裏面仲有好多可能性㗎。第一樣嘢，第二我好渴望咧，我哋嘅教會。神嘅家要成為最大嘅神嘅家，700尺村屋，
我有陣時都唔係好夠膽邀請啲教牧嚟教會。佢以為我係牧養啲座堂教會啊，幾百人教會、幾千人教會嚇。蕭牧師呢個係你 office 嚟咋嘛？我係有停車場，泊咗好多車嘅喎。廁所唔係得一個嘅，嗰度嗰邊都有好多個男女廁所，好多格㗎。即係我哋都會俾個世界係咪啊？影響緊我哋好多比較係咪啊？咁細嘅，但係等陣我話俾你聽，新人堂係最大嘅喺上帝眼中。幾時啊？就係當我哋接待最少嘅。你接待最少嘅時候，耶穌話你就係接待我。耶穌就喺我哋中間，係最大嘅。如果你看自己為大，請你接待最少，扭曲晒，完全將成個觀念改變。等陣我想話俾你聽，新人堂要成為最大。我1個月前，我喺屋企漏，即係打風漏水咧，新屋都漏水，就係滲水應該係。咁我揾咗以前我第一間牧會嘅弟兄去做裝修之類啦，咁嚟幫我睇咧，睇下點樣搞掂嗰啲嘅滲水。呢位弟兄咧其實係讀中3㗎嚇，咁佢好自卑。咁我牧養過一段時間，一路 keep 住關係。咁佢好尊重我同師母啊，叫咗我蕭生、蕭太咁。牧師都唔夠尊重嘅，蕭生、蕭太係最尊重嘅。我同佢食飯傾偈，佢幫我搞掂嘅時候，未搞掂嘅，佢幫我即係傾做咗啲嘢啦。佢問緊我：新人堂點啊？我話：咦，最近呢半年、1年好特別喎，新人堂嚟咗3班好特別嘅人。第一班就係咧，頭先我提即係你群去嗰組，即係佢哋咧經驗過好多好難嘅日子，去賭過啦，係嘛？家破人亡，欠好多債，但係悔改真實信耶穌，好渴望改變。嚟咗一班我哋好可愛嘅家人。第二班係咩啊？我望住嘉麗，我從來冇諗過佢咧吸毒18年，經歷家暴。佢琴日講俾我哋聽，佢啲家暴我嘅時候，嚟咗好多官三接待咗好多呢一類嘅人，一啲都唔容易。我哋見到而家靚靚女啦，如果你諗佢以前，你見到你都想避開佢係嘛？哇！係咪改變咗好大啊？佢以前咁冇諗過啦，未信耶穌嘅時候，哇！第3班人就係咧啲流離咧上網睇到啊，呢個教會可以試下啦，即係嚟到我哋接待3班嘅人，係一般教會咧覺得點搞咧咁。我分享完之後咧，呢位小弟兄啊，中3都未畢業，做3行做裝修。同我講：蕭生，呢個咪教會咯。哇！佢比好多讀神學嘅神學生傳道人個教會觀更加正確。呢個咪教會咯。教會就係接待細嘅，最細呢個世界最唔起眼嘅。上帝帶到嚟，你就要接待，打開你嘅生命，打開你嘅家，打開你嘅教會，你就接待緊耶穌。你見唔見到耶穌喺嗰度啊？我哋成日求神同在係咪啊？我哋話咧奉耶穌嘅名，2、3人聚集同心意，耶穌就喺度。呢個係其中一個做法。另一個做法，你想耶穌喺度係點樣啦？耶穌話你接待佢就係接待我啊！耶穌話你接待咧嗰個咧靚女咧，你就係接待我啊！等於話我好所謂教會咧係最大嘅喺上帝眼中，就係繼續接待一啲呢個世界咧，佢好想揾個家。佢覺得自己生命好唔掂，嗌我哋要接待佢，俾佢稍為再次經歷咩係家人。做家人唔容易㗎，即係你生嗰3個2個逼住要做，係咪啊？你咪好努力咯。但係如果唔係嘅時候，你係好唔願意，好難嘅。有一選擇我唔做㗎，係嘛？但係上帝話你接待佢就接待我。等於我好想新人堂成一個呢個世界。唔好做比較啦，總之係做一個好大嘅教會，就係接待最細嘅。我唔係講緊人數，我講緊生命。
我唔係講緊我哋要同人哋去比較，我係講緊上帝嘅心意。神嘅國最後尾一句嘅經文，路加福音第14章。我嗰次同 Bernie 傾偈，琴日個牧師嚟緊末後嘅日子，最值得做嘅人係咩人？你最值得花時間嘅係咩人？佢突然之間講，佢話：咦，末後嘅日子，天國嘅筵席啊！你知天國嘅筵席咧，係讓嗰啲對耶穌有信心、回應耶穌嘅人咧有份喺嗰度一齊同耶穌天國嘅筵席嘅比喻嗬。嗰個筵席係乜嘢？原本耶穌諗住嗰個主人想叫呢班人嚟，嗰班人咧唔睬耶穌，唔睬主人喎。主人就激鬼氣咧，就叫僕人你叫街上面嗰個咧瘸腿嘅、跛嘅、冇人理嘅即係嗰啲咧。天國嘅筵席啊，係充滿晒依啲嘅人啊！我哋都有份。耶穌邀請我哋，因為耶穌知道你嘅生命爛到不得了。你見我哋好靚仔靚女啊！我哋生命裏邊曾經都爛過噶嘛。你裏邊仲有一啲破碎咧。其實我哋即係我成日講咧，我同師母即係識得遮住啊、染下頭髮啊、着啲好啲嘅衫。但係生命裏邊嗰個破碎，上帝唔知道嘅咩？生命嗰個嘅要醫治嘅位，上帝唔知道咩？上帝話：你係喺我眼中，生命係最細，但係你有份喺呢個天國筵席裏面。唔係淨係嗰啲啊，我哋都係。上帝係咁樣拯救我哋，讓我哋有份。第一節目我好想話俾你聽，教會要讓人哋經歷天國嘅美好，喺天國筵席裏邊有份。請你成為天國嘅家人，讓呢個世界覺得自己嗰啲人咧唔配嘅，佢好唔中意自己嘅，嗰啲人生冇意義嘅嗰啲人，話俾佢聽，佢喺天國筵席有份，預咗一個位，同佢一齊食飯，好快樂咁樣食飯。司琴去咗邊？今日我發出3個嘅邀請。第一個邀請係，你仍然覺得你面對嗰個捆鎖嗰個嘅鎖頭好難解，好大。你試下，今天早上我邀請你，你試下將你呢個最大嘅捆鎖，你覺得好大冇辦法解決嘅，帶到嚟耶穌面前，問下耶穌有幾大？只係咁細。你人生嘅焦點唔可以淨係留意住呢個你覺得好大嘅嘢，只有耶穌嘅心意值得你關注。呢個鎖頭唔可以成為你人生嘅焦點。冇幾耐，你知道咧，係慢慢會甩嘅。你願意嘅帶呢個鎖，呢個你覺得好大嘅鎖，呢個捆綁嚟到耶穌面前。睇下耶穌同你講乜嘢？第二個邀請，其實唔係就係身邊好多咧小孩，耶穌話你要接待佢。你知唔知喺我生命裏邊都好多小孩，嗰啲破碎啊，嗰種軟弱啊，嗰啲你覺得好唔想俾人知道嗰啲嘅嘢咧？耶穌話：其實我一早已經接納咗你，我接待咗你成條命，接納埋你生命裏邊嗰啲嘅位。如果耶穌接納埋嗰啲嘅嘢嘅時候，請你因着耶穌嘅名，你都要接落你自己生命裏邊呢啲破碎嘅位，呢啲軟弱嘅位。耶穌，我已經接納咗㗎啦，我成條命都接納你，點會唔接納埋嗰啲嘢咧？話俾主聽，多謝你，我願意因着你接納呢啲嘢。
我生命裏邊啲破碎嘅位，我都要接納。接納小孩，生命裏邊嘅小孩。最後一個嘅呼召係，你身邊一定有一啲小孩出現，就係嗰啲唔起眼，你唔想掂，你幫佢，你接待佢，對你冇任何好處嘅。你諗起一個嘅人啦，你諗起一個嘅人。因着耶穌嘅名，你願意試下接待佢？用咩方式你自己去諗？係咪要佢嚟屋企瞓覺？方式係次要，你要諗下神話俾你聽，你要點樣接待佢啊？你願意嘅回應上帝。我哋唱呢首歌嘅時候，我哋邀請我哋一班真係可愛嘅小孩，請佢進入嚟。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弟兄姊妹，我哋咧好想你回應。我哋過去咧有好多嘅大人、好多代禱者為你祈禱，但係今日咧我哋有小孩子為你禱告。佢哋過去幾日喺營會裏邊咧學曉咗，原來祈禱係咁有力量嘅。佢哋喺聖靈裏邊咧見到神嘅心意，用嗰個心意為你哋祈禱。佢知道咧唔係因為佢叻啊，佢得啊，係因為聖靈咧俾佢感動，佢願意就可以試。所以弟兄姊妹，如果咧你係願意回應頭先嗰三個呼召，你願意回應嗰三個呼召，其中一個，我邀請你喺中間列隊進嚟。嗱，每一個嘅小朋友可能只係為到2個、3個嘅大人祈禱嘅。我哋同樣喺後邊咧有一班代禱者，你有需要嘅咧可以去後邊咧有代禱者預備為你禱告。無論前邊嘅小孩，後邊嗰啲個身體好似大人咁樣，但係都係小孩嚟嘅啫。佢會為你祈禱。我邀請大家一齊站啦。我一齊唱呢首歌啊！我一齊唱呢首歌。從無福到現在，我行路或躺臥。我一齊唱歌，小朋友，可愛的小朋友望住啲歌詞一齊唱歌。你知我口中每句話，你沒有一句不知道的。你若升到天上，或往陰間下榻，你都在那裏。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我哋繼續唱呢首副歌。弟兄姊妹，如果你願意回應上帝嗰3個呼召其中一個嘅，請你出嚟。喺天國裏邊嘅小孩子，佢奉耶穌嘅名要祝福你。安守喺你身上邊，讓你知道咧，你生命裏邊有牧者，就係耶穌基督成為你人生嘅牧者。請你主動嘅出到嚟，讓小孩代表耶穌按晒你身上邊。你接待小孩就係接待耶穌，小孩為你按手祈禱就係耶穌為你按手祈禱。就算有天我哋後邊有好多代禱者，如果你需要嘅可以去後邊。我有代禱者都係為你祈禱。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
這是我深深知道。耶穌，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扶持我，我哋可能要有效率少少，好多大人等待緊小孩為佢祈禱。找到我，在前後環繞我。唔好忘記我哋後邊亦都有好多大人為你祈禱。你有手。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我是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你更加認識我，我的一生在你面前展開，從無福到現在，我行路或躺臥，你都知道，你都曉得，你知我口中每句話。你沒有一句不知道的，我若升到天上，我若陰間下探，你都在那裏。你已監察認識我，我的一生在你面前展開，從無福到現在，我行路或躺臥，你打吧，你都在那裏。弟兄姊妹一齊站立啦！我哋繼續去宣告咧。耶穌係我哋人生嘅牧羊人，我哋一生都唔會有缺乏。我哋會行差踏錯，我哋會迷茫，但係耶穌主動嚟尋找迷羊。你人生有耶穌成為牧羊人，你知道係安穩嘅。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
這是我深深知道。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可以祈願禱嘅小朋友、大人可以拖住你個小朋友，拖住你嘅大人。我哋邀請喺度嘅弟兄姊妹，你如果可以嘅都拖住隔離嗰個，拖住佢，話俾佢聽，你人生裏面面對嘅事情，有人同你一齊。你右手永遠，因着耶穌嘅名，我要同你一齊，我要同你一齊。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我哋好清楚就宣告啊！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因我受造奇妙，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我哋一齊禱告，爸爸好感動。天父爸爸，你好感動，因為我哋見到你嘅愛喺呢個家嘅裏邊。將我哋當見到肉身嘅下一代，為佢肉身嘅上一代，為爸爸為媽媽禱告嘅時候，佢哋嗰種眼淚，佢哋嗰種嘅震撼有幾咁嘅大。同時我哋見到我哋屬靈嘅下一代，為我哋屬靈嘅上一代禱告嘅時候，將我哋心裏邊嘅激動同樣係咁大，因為你話我哋係家，我哋係一家人。你話咧，我哋家裏邊咧要成為彼此。將你話咧，當我哋將我哋嘅生命擺出嚟，擺喺神嘅面前，擺喺我哋嘅家人面前嘅時候，原來我哋會被接住。爸爸，我哋見到呢一班孩子嘅時候，我哋好想多謝你。多謝你喺佢哋細個嘅時候就揀選佢，讓佢哋認識你，要行一條好新好靚嘅路。主，多謝呢一班兒童導師，佢哋真係將佢哋條命擺出嚟，聲都冇啦，好攰啊！但係佢哋見到，因為佢哋所作嘅喺最小嘅裏邊就成為最大，唔係佢哋自己要成為最大，係呢班孩子要喺天國裏邊成為大將啊！佢哋願意咁樣擺上佢哋嘅生命啊！爸爸好想多謝你，好想多謝你，我哋係邊個？但係你係咁樣愛我哋，主，我哋真係好想喺你面前宣告，沙田堂要喺你裏邊為大。係嗰個願意接待人哋眼中最小嗰個，我哋要係咁樣成為大啊！主，我哋要喺你嘅裏邊，我哋宣告冇嘢大得過上帝你嘅愛，以至到我哋唔能夠擺低我哋一啲覺得好難嘅事情。主，因為你話你嘅愛比一切都要大。多謝主，聽我哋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我哋用最大嘅掌聲多謝我哋嘅主，我哋用最大嘅掌聲多謝我哋嘅小朋友，多謝佢哋從神領受而嚟為我哋嘅禱告。多謝主，佢哋好，弟兄姊妹可以清楚，多謝，係兒童係可以翻去，係啦，翻去頭先個房，跟住咧係奉獻嘅時間，請司事咧。弟兄姊妹，讓我哋咧所經歷嘅
喺天父裏面咧所經歷到嘅一切咧，讓我哋奉獻咧係成為一個回應嘅行動，唔係多定少，唔係擺幾多錢落去，而係一個行動，一個回應你所經歷嘅，你需要一個好具體嘅行動去表達翻，讓天父知道，俾天父知道，我哋知道，我哋收到，多謝天父你俾我哋嘅一切，讓我哋咧用一個感恩嘅心咧去做呢個奉獻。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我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弟兄姊妹，想邀請你咧再企起身，我哋用呢首歌成為我哋對主嘅回應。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耶穌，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我走失了迷了路，你仍然找到我。因你在前後環繞我，按手在我身上，你右手永遠扶持我。耶穌，你是我牧羊人，就算有天我忘了我是誰，你會呼叫我名字。因我受造奇妙可畏，你的意念何等寶貴，這是我深深知道。這是我深深知道。讓我哋一齊去禱告，係天父我哋所奉獻嘅，我哋嘅回應。就係想俾天父爸爸你知道，你對我哋所有嘅愛，你嘅恩典，我哋所經歷嘅，我哋好深好深咁清楚知道明白，你真係視我哋咧為你嘅兒女，你真係視我哋咧為你眼中好寶貴，你所愛嘅嗰個同人。係天父，求你咧悅納我哋整個嘅生命，我哋將我哋整個嘅生命咧就係奉獻喺你嘅手當中，讓你去親自差遣我哋。主啊，讚美你，禱告咧奉耶穌基督得勝之名祈求，阿門。報告首先咧，我邀請牧師咧上嚟咧去安撫一下咧我哋呢個夏令營嘅籌位。我安撫冇乜用嘅，我特別好想咧多謝咧3位嘅主席團。即係佢哋咧，成個營會裏面咧，有陣時冇食飯或者冇參加聚會咧，其實我哋坐埋一齊。夜晚咧開早，你哋開緊早嘅時候咧，我哋傾到10點半、11點，就係要了解下發生咩事，有冇一啲人嘅需要，我係要特別留意點樣安排。咁默默地做緊好多嘅嘢，其實都係好想弟兄姊妹可以經歷到上帝。我哋用極大嘅掌聲多謝3位。我都好想咧，安娜咧係咧喺我哋中間咧做籌委嘅。你知道咧，要籌備一個嘅營會咧，之前做好多嘅前期工作嘅。咁你搞啊？邊個搞？OK， 哦，原來你搞。OK， 唔使嘅。安娜，你幫我哋撳。我想特別咧請今屆夏令會嘅籌委企一企實，俾我哋知道你。原來係你默默地預備咗好多嘅嘢，為我哋呢個營會預備咗好多嘅嘢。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多謝你哋。好，請坐。組長咧，其實咧即係心驚膽跳嘅，唔知個組發生咩事嘅。多謝你哋，多謝你哋。我有10個組長嘅，其實啦，嚇。多謝你哋，請坐。我特別好想多謝咧，其實咧同步咧。呢3日咧有26個小朋友係嘛？27個小朋友，我哋有
一紮嘅弟兄姊妹咧，佢要俾錢入嚟個營會，但係咧匿埋咗喺嗰邊咧，去照顧小朋友，搞好多嘅活動。夜晚咧要幫佢哋沖涼啦、洗頭啦、安頓佢瞓覺啦，佢哋食杯麵嗰啲嘢。你知啲小朋友食嗰啲嘢咧，佢諗到頭爆咧。上年食咩媽咪麵咧，食到周圍係喎，又要抹又食。今年食杯麵好啲，但係又倒瀉2個杯麵喎。哇！你想象佢哋唔係淨係安排嗰啲嘅聚會內容咧，帶佢哋去經歷上帝，教佢哋點樣祈禱、為人祈禱係嘛？要處理嗰啲嘅嘢，即係我見到阿 Demi， 我話你冇俾阿文傑見到啊！如果唔係咧，許先生啊，佢下年唔俾你嚟㗎啦，即係好辛勞。我哋好想多安撫佢哋，佢哋唔喺度。有冇呢度有兒童導師啊？過晒去啊？OK， 嗱，我想去掌聲，好大嘅掌聲，令到佢哋可能聽到。不過咧，鼓完掌之後咧，我想一陣間你見到佢哋嘅時候，你大概估到佢哋係導師咧，請你話俾佢聽，多謝你，我知你辛苦，多謝你，下年繼續咁啊！哦，係啊，佢會着咗一件咧兒童教會夏令營嗰個導師嘅衫，你會認到嘅，好嘛？多謝佢嚇，佢繼續努力，下年繼續邀請你。我多謝埋攝影我，我哋有3位攝影師係嘛？4位，阿 Billy 啦、阿 Alice 啦、阿春啦、Peter 嚇，佢哋都係默默地令我哋留低好多好值得即係懷念嘅相片。我仲有冇漏咗啊？我要多謝蕭牧師啦，佢就咁啦，好多謝各位。好咁咧就真係落報告啦喎，有冇啊？好。好，我補充翻頭先嗰個先，係啦，就係咧即係今日我哋就係得有即係3位弟兄姊妹分享見證啦。我知道咧，大家弟兄姊妹可能裏面你哋有啲經歷咧，其實都係好深刻嘅。我哋咧會再安排咧喺合堂崇拜裏面咧去分享見證。咁所以咧，如果你哋我都真係有啲嘢經歷咧，係好想同弟兄姊妹分享嘅呢個見證。咁你可以就同翻同工去分享。咁你話俾我哋知，咁我哋會再幫你去安排喺合堂崇拜嘅時間去分享嘅。好，咁我哋就進入呢個報告啦。好，就係尼泊爾短宣體驗，其實我都報告咗幾個禮拜㗎啦。咁就係11月中即係12號至到20號啦。咁就人數只係名額只係得20個嘅啫。咁其實咧再落下一版。係啦，其實咧截止日期咧係9月13，即係其實仲有1個月都唔夠時間，所以咧好想邀請你哋咧，就係如果你哋其實係有興趣，好想試下，或者係你對尼泊爾其實都有一啲嘅感動嘅咧，我想邀請你咧，你即係問同工去分享，同同工去講咧，我有呢種想，但可能我有啲嘅考慮，無論係即係價錢上面啦，因為價錢上面我哋之前都講過咧，係可以用奉獻嘅方式咧去籌集嗰個嘅旅費嘅。咁另外有其他時間考慮，你就可以同翻我哋即係同工去講你嘅考慮，有冇啲咩可以幫到你哋？咁就係咁多啦，其他就可以睇翻係啦文字之後。好，咁啊嚟緊8月30號星期日嘅下午就係核心領袖聚咁上一次因為打風，所以咧就要改期啦，咁所以就改咗8月尾。咁請各核心領袖咧就留意同埋咧要預留時間啦。仲有冇？係咁咧，今日咧我哋就見唔到寶球喺我哋當中啦，因為佢都今日要去外出去講道，咁都紀念佢啦。佢就喺中華基督教紅磡基道堂嘅係咪應該係啦？咁就去紀念佢嘅服侍啦。係啦，咁就仲有冇啲咩特別咧？應該冇啦。咁我哋嚟緊咧就要影大合照嘅，雖然咧出面好曬，但亦都代表張相會好靚。係啦，咁所以咧我哋係要聽邊個安排咧？我走嗰啲 ，OK。好，拍埋，我哋喺出面影喎。係啊。係啦，咁出面咧有幾級樓梯咧，一路落樓下就有噶啦。咁所以先係啦，咁我哋就一陣完晒先，我哋仲有欠祝福，我哋先一齊同唱3一頌。讓我哋咧唔單止咧係喺我哋呢個營會結束去讚美，而係我哋出呢個營會以外咧，我哋都繼續帶住呢一個讚美嘅心，好唔好？我哋一同去起立。這
慈人，讚美耶穌代贖紅人，讚美聖靈害我茅塞，讚美三位合一真神。有請牧師帶領祝福同差遣。弟兄姊妹，我想俾你知道咧，祝福人就唔係就係牧師，又或者咧，我哋在座呢度每一個都喺神眼中都係牧者嚟。我想你彼此祝福，用我哋經典嘅彼此祝福嘅方法。你先揾一個對象，列小慧請你出嚟。我奉聖父、聖子、聖靈好似鴿子咁咧，聖靈嘅名祝福你。我奉聖父握手，聖子、聖靈嘅名祝福你。嗱，試咗啦我想咧你咧做完呢個動作之後，如果你真係仲有嘢好想為佢祈禱，祝福佢咧就攬住佢為佢祈禱，或者按手為佢祈禱。如果祝福完就亦都可以完嘅，就完啦，好嘛？咁我哋就完咗呢個祝福，清楚嗬？有冇人係冇對象㗎？兩個，彼此祝福，兩個，有冇人冇對象嘅？我哋一齊睇住，我哋一齊嚟好唔好啊？有啦嘛，個個都有啦嘛，係咪啊？兩個對象，有冇人？阿日冇人喎，阿 Him Sir， 嗱嚟我哋一齊啊，我哋一齊做彼此祝福，預備啦喎！1、2、3，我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祝福你。好，我哋今日嘅夏令會喺度完結，跟住拍照嘅安排。